點解啲人表演嘅時候會突然間個腦空白啊？因為佢哋成日諗住唔好炒，唔好炒，唔好彈錯音。我淨係諗住我想做百萬富翁係冇用㗎，我要諗點樣可以做到百萬富翁先得㗎嘛。Hello， 今日講下彈琴上面咧咩叫目標，咩叫手段。而你撈亂咗呢兩樣嘢咧，其實就唔會成功嘅。例如我嘅目標係想要彈。咁我嘅手段會係咩啊？如果我個目標係想彈得快，然後我喺彈嘅時候，我諗住我要彈得快，我要彈得快就會變成咁就會出事咯，就會一嚟啲人聽得出嚟好急，二嚟就係你冇 musicality， 你冇聽每個音咯。咁而彈得快係個結果，係你個目標。點樣做呢樣嘢咧？你要 focus 喺個手段，而個手段就係我要專心聽個音，然後我要 full sound，我要 musicality。然後當你 focus 喺呢啲嘢 ，let's say at a slow tempo， 我先控制好呢樣嘢，然後我再 speed it up。咁樣先做到咯，就係點解啲人表演嘅時候會突然間個腦空白啊？因為佢哋成日諗住唔好炒，唔好炒，唔好彈錯音，唔好柒啊咁樣。但係你咁樣咪冇咗空間，冇咗 mental bandwidth 去諗個音樂本身咯。如果我彈呢個嘅時候係諗住唔好炒，唔好炒，唔好炒，炒咗。但係如果我諗住唱每粒音慢嘅音，咁咪彈到咯。即係彈到係個目標，係個結果。但係我淨係諗住個目標同結果，我淨係諗住我想做百萬富翁係冇用㗎。我要諗點樣可以做到百萬富翁先得㗎嘛。